今日咧，我係讀《妙法蓮華經》卷第4，因為我琴日咧冇讀到，咁所以啦，我今日先讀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想分享啦《妙法蓮華經》卷第4啦。其中咧講緊咧佛陀咧就同佢嘅大弟子去受記。咁其中一個弟子咧呢個我真係好欣賞，叫富樓那。富樓那彌多羅尼子係佛陀嘅大弟子。係咩嚟咧？其實呢個大弟子咧，佛陀咧稱讚佢係好叻嘅，叻在咧係説法方面佢好叻。説法方面佢係點樣叻法咧？佢能夠咧去明白到好多空法，亦都咧真係知道佛陀嗰個想講嘅嗰個心意，佢真係講到出嚟，而令到咧其他眾生聽到佢講嘅説法咧，都有個清淨嘅心。係咁，同埋佢個言論啦、辯論係亦都好叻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咧佛陀就話啦，其實咧富樓那佢咧其實係説法人中咧係第一嘅，係啦，即係話佢好叻。咁我就喺度睇啦。咁佢當時咧其實咧佛陀就同富樓那咧就係同佢受記佢啦，將來會成佛啦，俾個佛嘅國土去，同埋佢個佛嘅名號係咩啦？係叫法明如來，係啦。咁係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當時咧除咗咧有富樓那喺度受記之外咧，其實咧仲有1200個阿羅漢同時間喺度睇到富樓那受記，佢哋亦都同樣係好歡喜。咁我睇到呢度啦，有1200個阿羅漢，係啦，就同時間係睇到呢個受記啦。佢哋咧同時間咧都係得到佛陀，因為知佢哋嘅心意，同時咧就令到佢哋都可以得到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呢個咧我覺得好好，即係咁多人。即係去睇即係去睇到去受記，而咁多人同樣都可以得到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佛經係咁樣形容，係啦，因為係佛陀係有慈悲心，係知道眾生嗰個心念，咁所以咧佢就同時間1200個阿羅漢都同樣都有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咧就想講咧，其實咧，我睇下係咪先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其實咧想講咧，喺佛嘅，即係其實咧喺成佛嘅過程入邊咧，其實咧最重要係培養，即係要供養佛啦，即係增加自己好多功德，去自己有好多福德去供養佛之餘咧。其實咧，原來教化眾生，令到教化眾生，即係將自己嘅嘢能夠學到嘅嘢能夠教化，亦都利益眾生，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。呢個我就睇好多佛陀大弟子受記嘅時候，佢哋嗰個原因同埋佢嗰個將來佢哋嗰個國土，咁我就睇到原來呢個因素咧係最大嘅因素，即係唔單止自己要儲到啲福報，仲要令到利益到好多嘅眾生咯，呢個係最重要嘅嘢，係啊。咁因為咧，佢就話咧，其實咧富樓那嘅教化咧係利益咗好多個眾生。咁我亦都睇到啦，好多譬如諸佛菩薩咧，諸佛咧佢哋或者係講妙法蓮華經嘅時候啦，16沙彌係點樣去利益好多個眾生？係啊，同時間即時咧，其實咧。呢個咧都係個成佛嘅因素，咁所以咧成佛嘅因素咧，原來《妙法蓮華經》入邊都有講咯。